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好啦，繼續係黑森林啊！直播室入面繼續有出體傾，唔係呢個出體傾咩？係就咁出體傾哦，就咁出體傾，嗰個出體傾啦，同埋就咁即期嗰個離岸神，就咁靈高，我 Michelle， 就嗰個 Michelle。咁我哋今日嘅題目係呢個前世催眠啊嘛。首先一個問題，你當我無知又好，你恕我愚蠢又好啦。其實前世催眠同催眠係有咩分別嘅咧？係咯，即係嗱，因為我哋一般人嚟講啦，係咯。因為催眠咧，我哋好細個嗰陣時會有個印象噶嘛。其實依家電視劇都仲做緊嘅，都係就係魔攞住個唔係攞住個陀錶，冇呢啲啦。然之後咧就喺你個眼面前滴答滴答，你個好。我諗呢個係好多人嘅一個刻板印象，就係覺得催眠就好似有個陀錶喺前面。咁呢個的確而且確係其中一個手法嚟嘅。你都會用嘅，我就少用啲，因為你冇陀錶。係我冇錢買陀錶，幾時先會用咧？咁唔係可以用，隨時都可以用。其實我都有類似嘅工具嘅。但即係其實係睇你嗰個 client 適合啲咩？係啦，冇錯。咁可能導入嘅方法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咁我有時都會用到嘅。咁導入方法都好多。呢啲你啱啱講嗰啲，其實係好多人一啲叫做 misconception， 即係錯誤嘅觀念或者刻板印象。係啊，刻板印象，即係覺得一定係咁樣，唔係。咁你啱問催眠，普通嘅催眠同埋前世催眠究竟有咩唔同咧？咁其實你可以話一樣，亦都可以話係有少少唔同。咁其實係同一個導入嘅方法，咁可能深化嗰個過程會多啲啦。咁可能亦都會前世催眠會多啲帶佢去過去，譬如細個嘅時候先啊，跟住甚至係子宮期啊，跟住先再去到前世嘅。即係如果普通平時嘅催眠就唔會去到咁細個嘅。都或者會嘅，咁會睇翻個情況，同埋睇下客人嚟嘅時候，佢要處理嘅係咩問題啦？佢要處理係單一性嘅問題啊，定係整體有即係人生入邊有好多嘢都想處理？咁可能就會用唔同嘅方法去做咯。嗱，其實我想問嘅，通常啲即係咩原因咧，或者啲咩人咧，好好奇呢樣嘢，會要做呢個係咯，會揾你做呢個前世催眠咧，即係佢有啲咩問題咁？通常嚟揾我，一定淨係想揾我做前世催眠嘅人咧，大部分都係一啲想有靈性成長啊，或者了解自己生命藍圖啊、死後世界嘅人，或者好好奇嘅人，係好奇啦，或者純粹想知啦。咁但係有好多人係未必係即時嚟揾我，係想做一個前世催眠，但係可能一路做落去啊，都喺今生入邊發生，即係揾到一啲問題嘅原因啊，或者係一啲重複嘅模式啊。咁佢想除咗了解今生，同埋甚至自己嘅細個了解完啦，佢想了解翻啊，其實前生係咪都有影響我今生發生緊嘅事咧？即係前世業今世還嗰啲。係啦，咁嗰啲人可能會更加即係想了解更加深入。咁所以係兩隻唔同嘅人咯。即係如果齋揾我做前世催眠嘅，通常係想比較靈性上面有一個成長，或者係純粹好奇。有啲人咧，佢話佢有啲嘢好驚嘅而家，即係但係咧佢就會話係咪嗰啲可以幫到我揾到原來前世係因為我俾雞啄過，所以而家我就驚食雞。即係佢有啲係咁噶嘛。有人問過呢個係咪啊？係啊，其實恐懼症係好多時除咗係今世去處理，亦都有啲人會翻去前世睇翻係咪真係發生過某一件事件，而令到佢怕咗某一樣嘢，譬如即係譬如畏高咁樣。呢個好多人畏高或者驚水啦，即係畏高驚水啊。係啊，呢兩樣嘢好多人會做前世催眠去揾翻究竟係咪即係前世可能佢就係跳樓死咁樣啊。佢講到誇張嘅話，可能係前世係浸死嘅，你即係可能死於喺一個水險嗰度嘅。咁你而家你就好驚水。其實你哋都聽過呢啲類似嘅故事，其實好多都係真。即係前世係Titanic嘅乘客嚟嘅，可能係啊，係咯，咪就係咯，真係啱。你呢個比喻啱啦。你或者可以叫我做 Rose， 你估唔到我係 Rose。係啊，所以佢就好驚啦。但係幫唔幫到佢？即係話俾佢知啊，原來咁係啊，你前世就係沉咗船啦，咁所以你而家就驚搭船。唔係因為唔係我講俾佢知啊嘛，做前世催眠嘅時候係佢自己睇到個畫面啊嘛。咁佢成個佢經歷翻呢件事，經歷翻個情緒，咁個情緒咪 release 咗咯，即係釋放咗呢個情緒。咁佢就自然知道自己原來係因為呢一樣嘢而令到佢今世譬如怕水嘅，咁佢就好自然會釋放咗呢個恐懼，咁就好翻噶啦。咁通常都係咁嘅方式去幫到嗰啲即係嚟揾你催眠嗰啲人啊。呢個係好即係好
概括嘅講法咯。嗯哼其實即係再深入啲去講，即係會講到其實每一個 case 佢哋帶出嘅課題都唔同啊，或者帶出嚟嘅感受啊、情緒啊，佢哋睇到嘅亦都唔同，佢哋會有唔同嘅體會，同埋睇到自己究竟今世點解會經歷今生嘅嘢咧嘅課題咧，咁係因為前世發生咗乜事，而令到今世係啦，即係前世咩業，而今世要去點樣還法，即係唔係用還呢個字嘅。係即係點樣去清翻呢個業咯？即係會係調翻轉講，係可能以前佢係我成日用啲比喻嘅，即係以前佢係可能係一啲做屠夫嘅，咁佢就成日就要劈肉，咁但係佢而家就嗱，其實咧有啲原因佢要食齋嘅咁，非常之好嘅問題啦。譬如前世做屠夫嘅，咁但係其實我哋人最緊要嚟到呢一個地球，其實係我哋有自由意志啊嘛。咁自由意志就係你前世做完屠夫，你今世係想點樣去還翻呢個業或者清翻呢個業咧？你係想今世可能做醫生，去都係劏，去救人，都係劏。即係因為你前世殺好多人或者殺好多動物，咁但係你今世係會即係去幫翻人去清翻呢個業，或者佢係走去做動物醫生，做獸醫啦。嗱，但係亦都你可能你嘅自由意志係令你今世想更加加深你前世做緊嘅嘢，即係你前世屠夫，今世可能你繼續去殺人。咁亦都唔奇嘅，咁所以其實最主要，其實我哋係要喺今世入邊點樣去學習，令到今生嘅關係更加和諧啊，更加有愛心、有慈悲心啊。即係原來我做錯咗啦，而家我又走去殺咗人。原來我以前係做呢啲嘢嘅，咁我真係唔好搞呢啲嘢啦。我係咪啊？腳踏實地，都係做好人，考翻個會考咁樣啦。喺入邊咁嗰啲，你都係做翻個好人啦，係咪啊？係啊，睇下你今世想選擇嘅課題係乜咯？不過咧，我知道咧，係咪其實好多時咧都會同一啲人際關係有關嘅。即係例如說即係同父母嘅關係啊，或者同自己兄弟姊妹嘅關係啊，好多時都係因為前世咧，即係搞得唔掂，所以就搞到今世都唔好。其實好多時處理人際關係，我會處理咗今世嘅問題先嘅，因為好多時你連今世都未處理好，你點樣去睇前世？但係譬如會，但係有啲人都好心急噶嘛，即係哎呀，我老公咁對我，係咪因為我前世點對佢啊？有噶，但係其實你講呢樣嘢咧，有啲人會踩咗個陷阱入邊噶。咩陷阱咧？就係佢會將所有嘅責任推到前世，係 exactly。係啦，但係事實上係，其實你今世你都未願意去處理你今世之間嘅問題，即係不得不承認自己係的確有啲煩嘅，即係今一世。係啦，或者你唔承認今生你哋大家互相都有問題，係啦，你就想將個責任推咗去前世啊，因為前世你殺過我，所以我今世就要你報仇啦，報仇。佢呢啲係睇得太多電視劇啦，即係所以呢個一個陷阱。但係我唔排除其實係真係有一個咁嘅業力喺中間嘅，咁但係我會希望佢哋喺今世處理咗呢個問題，跟住先至再睇前世咯。所以有啲人直接嚟揾我做前世催眠，我未必會即刻幫佢做嘅。即係你都要睇翻究竟你個問題係乜嘢先？咁睇下係唔係呢世可以解決先，然之後唔得嘅先至會再。我絕對會建議佢哋今世解決咗嗰個問題先至去睇前世。除非有啲想靈性成長啦，咁可能直接去睇前世。咩？點樣為止？即係知道前世就會靈性成長咧？唔係，因為你可以了解到你嘅生命藍圖啊，同埋你更加了解死後嘅世界啊嘛。咁即係出體傾講好多啦，呢啲係啦，佢好了解。係啦，咁其實嗱，初步問一問先啦，其實前世催眠個程序會係點嘅咧？其實同一般催眠係差唔多嘅，一樣係有個導入啦，跟住深化啦。即係導入就係嗰個即係陀標嗰個，係陀標嗰個。其實陀標唔一定嘅，真係導入有非常非常之多嘅方法。係咪數數目字啊？數數目字嗰個係一個深化嘅技巧啦，或者落樓梯啊，或者搭電梯啊，或者喺山谷入邊啊，喺森林入邊飛啊，跳樓啊。其實要嗰個催眠接受催眠嗰人自己去幻想一啲情況先嘅嗬。我帶住去引領佢去觀賞呢啲咁嘅嘢咯。但係有啲係成日睇電視就係話你而家好攰，跟住你話更加攰，非常攰，好或者你而家好放鬆啦，你對手越嚟越輕啦，嗰啲出體傾佢都係咁樣叫我出體嘅嗰陣時。其實我都有用。呢啲其實係一個催眠技巧嚟，亦都係一個深化。所以我就瞓着咗啦，嗰次俾佢搞到就即刻瞓着咗，冚咗我。咁喺催眠入邊，你要達到一個治療效果咧，就係要去到一個未瞓着嘅階段，但係你已經好放鬆，係接近瞓着嘅階段。咁你可以非常之接近你嘅潛意識
嗰個位咯。哇！但係狀態，如果有啲人嗰個想像力咧係好差嘅話，咁會唔會影響嘅係咧？絕對會，絕對點導會。入佢咧？所以導入我通常未必只係做一次嘅，第一次嚟嘅客人可能我會做3次導入啦。咁當然你可能第一次嚟係之前係已經做咗其他嘅治療噶啦，咁跟住可能第3個 session 先嚟問我做呢個前世催眠，咁可能已經熟習咗，就可能好快進入到。咁但係其實催眠係一個可以練習嘅過程嚟嘅。當你被催眠即係得多咧，受術者嗰個人係啦，被催眠得多，其實係會進入得催眠嘅狀態越嚟越快嘅。因為我諗頭先積淇講得好啱，你話帶住我喺森林度飛，咁我好緊張，會撞親噶嘛，即係我真係會咁諗，即係你成日撞樹啊或者諗唔到啊，點都諗唔到自己我會睇會飛翻係啊，我會睇翻客人嘅狀態啦，因為我係完全睇得到佢嘅狀態，究竟佢進入到幾深嘅狀態。咁所以我會繼續睇下我使唔使再繼續做其他嘅深化效果啊？定係其實我已經覺得即刻就已經得咯。原來咁多複雜嘅情形啊！咁啊，究竟仲有啲咩更加複雜嘅情形咧？我哋休息一陣先，翻嚟繼續問啊吓。好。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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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歡迎繼續收聽呢個黑森林啊！我哋繼續講呢個前世催眠療法啦。係啊，呢個前世催眠係啊，呢個嗰個有咩問題咧？你哋唔好捉我呢啲嘢啦，真係俾你激死！我出去可能你要參加啲比賽啊！你哋呢組係邊組？哦，我哋呢組叫做呢組，同埋嗰組。哦，積淇，阿凌高係3聲之後你唔記得咗呢啲1、2、3。咦，你頭先講咩啊？係啦，我哋唔可以 dead air 嘅，其實。好啦，咁我哋繼續問呢個前世催眠嘅問題咧。我哋頭先已經導入咗啦，俾導入咗啦，係啦，導晒你哋成仙。究竟點樣進入更深嘅狀態咧？其實係咪人人都會有呢個前世嘅？以你吹咗咁多個人嚟講，其實首先應該問你哋相唔相信有前世先。我哋梗係相信啦。係咯，梗係信噶。凌高咧？阿凌高咧？你講晒我哋，我信啦，都 OK 嘅。咁咪得咯，你哋都應該接受呢個前世催眠啦。係咯。咁但係因為其實如果嚟到嘅人，佢根本就唔相信有前世嘅話咧，其實我係唔會幫佢做前世催眠。咦，有啲人會咁噶？佢諗唔到啊！佢哋玩嘢。係咯。唔係咁，其實佢 challenge 唔相信有前世催眠嘅人就唔會嚟做前世催眠啦。咁啊係，你講啲咁圓嘅嘢嘅，你係即係佢意思係咪玩嘢啊？唔係你咩先？你啱啱問我，你啱啱問我嘅問題係咪每一個人都有前世？其實呢一樣嘢冇得證明嘅。就算我哋覺得係做有幾多嘢係嘢擺咗喺我哋面前，有幾多 research 做過，唔相信嘅人就係唔相信。所以你問我有冇，我真係答唔到。即係你做過咁多，會唔會突然間吹到一個，例如即期去接受催眠嘅時候，完全空白一片，佢係第一世，佢乜都見唔到嘅。其實老實講，我係一個都未試過，未試過有咁嘅情況。但係我聽過有人會係未必會吹到，但係我可以咁講啦，未必會睇得好清楚。但係可能會好零碎咁見到一啲畫面。但係睇得清楚嘅人係一啲比較進入到比較深度催眠嘅人，會睇得好連貫，好似一個戲，即係睇一套電影咁樣，比較連貫，比較聲音又有，畫面又有，甚至氣味顏色都有。咁但係有啲比較進入唔到太深嘅狀態咧，但係起碼佢哋都會見到畫面嘅。你問我有冇試過有啲人係完全乜都睇唔到咧？黑一片咁樣。咁其實反而都真係冇。即係多數都有嘅。多數都會有，係啊。係啦。咁但係咩 feel 嘅咧？即係導入完啦，而家我攤咗喺度啦，咁我又開始俾你前世催眠緊，咁我有咩感覺咧？有乜感覺啊？你會都話每一個人嘅就睇到噶啦，開始。感官系統唔同啦，即係可能你係聽覺型、視覺型，甚至感覺型嘅人。咁如果你視覺型，可能你會睇到嘅畫面會多啲嘅。就係睇到我以前嘅自己啊。係啊，睇到你即係喺前世嘅時候嘅情況咯。即係我當然會有引導啦，叫你你而家可以睇下你隻腳係點樣，睇下你着緊咩衫，睇下你而家喺一個咩地方。但係見唔到自己嘅樣嘅，都會見到嘅，除非照鏡，除非喺個經驗入面照鏡。你可以選擇你俾你嘅靈魂浮出你嘅身體啦。即係你可以選擇用一個第一身嘅視覺，定還是第三身嘅視覺？冇錯。咁樣聽落幾過癮喎！即係打機咁樣咧，係咯，打下第三身，突然間去第一身，係咯。係有啲人
做嘅情況可能會係好似聽一個故事咁啊，即係會聽覺型嘅人，即係聽覺型嘅可能就聽緊收音機，係咯，係啊，有人係可能佢嘅畫面會冇咁清晰咯，可能但係會聽到。但係旁白嗰把聲係邊個咧？銷量啊，係咯，好聽啲把聲嘅，就係呢個前世。咦，咁勁嘅你？咁但係咧，佢哋嗱，咁我入到去，頭先你話我好似睇戲咁樣，咁會唔會？咁譬如我做緊啲嘢，我會唔會有 feel 嘅？即係譬如我可能切緊菜，會㗎。我會有嘅，切損手、流血、爆光，即係如果經歷到一啲意外事件，佢真係會痛嘅，係咯，佢真係會痛㗎，撕心裂肺咁。譬如咧，譬如啱啱講浸親呢一個題目啦，咁其實如果你真係浸親，你亦都係喺第一身嗰個情況咧，可能你真係會經歷佢可能即係唞唔到氣個情況，咁但係我會即刻叫翻去會唔會死㗎？咁唔會嘅，即係你出體咁樣啫嘛，啲人就問你會唔會死咯？咁唔係點算？咁佢我睇戲係咯。睇啲電視劇最中意就喺嗰張斜斜地嘅張床度點噶嘛，心理學家嗰度嗰張嘛，哎呀喺度點啦，係咯，係咪真係會嘅？好唔舒服咁樣。會有少少唔舒服嘅，但係未至於到好嚴重咯。唔會成個身體度係咁揈咁樣嘅，都唔會嘅，即係喺度掙扎，俾鬼。係啦，因為如果你即係浸親咁去掙扎嘅時候，佢唔會好大幅度。唔會，因為我其實之前已經落咗指令嘅，就係你遇到一啲唔舒服嘅情況，你可以即刻浮出嚟嘅。哦，有一個即係喺安全措施，之前已經講咗噶啦，就變咗第三身咁嘅意思。即刻係啊，你即刻可以浮出嚟。有個緊急掣啊，呢個叫做，或者你經歷到好大嘅情緒啊，或者係即係情況之下，你要覺得唔舒服嘅，你即刻可以離開，即係可以 sharp cut 嗰樣嘢。係啊，可以離開自己身體，即係好似自己睇緊戲咁，可以或者自己做緊導演直頭，係咯，睇翻佢哋 cut 咁樣啊。冇錯，係有感覺。但係成個感覺有啲似靈魂出體噶。我有啲想問呢個問題真係。其實可能係會有啲似噶。你可以大師交流啦。即係你係有一個第一身嘅經歷，而咧你喺嗰個畫面或者嗰個。叫做係，其實我成日都話咧，譬如我自己係做開即係做開冥想啦。其實我自己已經導引到自己去睇我自己嘅前世。咁我咪係自己即係自己做緊呢樣嘢啦。但係譬如嚟做嘅客人，可能係我係純粹其實係一個導引嘅角色。所謂催眠師其實就係一個導引嘅角色。但係其實去睇嗰啲畫面嘢都係佢自己咯。而嗰個人喺嗰個畫面入面係自由活動嘅。即係我想去呢個位探索一下，或者進入咗一個建築物，我想去呢間房度。係啊，但係難啲嘅有時，佢哋即係如果冇我嘅導引嘅話咧，即係佢亦都唔係好 experience 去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可能佢哋會停咗喺度，即係就喐唔到咁樣。但係即係可能根據我嘅導引，可能我會叫你去下一個你喺呢一生好重要嘅事件。咁佢哋就去咗嗰個好重要嘅事件度睇。哇！但係如果你淨係咁講嘅話，好空泛嘅。係咯，即係唔係因為我哋入去呢個催眠之前，我哋會係 set up 咗一個課題，或者係某一個問題，或者係身體上嘅一個問題，痛症啊，或者係情緒上，可能佢有憂鬱啊，或者恐懼啊，或者某一啲特別嘅情緒，佢係想處理嘅。咁我哋入去呢個催眠之前係已經講好咗，我哋要處理呢樣嘢，咁就佢自然佢潛意識會帶翻係去相關嘅係啦，相關嘅一個記憶或者呢啲片段。但係有啲人唔係因為譬如我今世抑鬱咁樣先去做前世催眠噶嘛，有啲人好似你頭先所講就係話我想有呢個靈性上面嘅成長，咁然之後我想睇翻前世係點點點，咁都係噶，都會有一個題目噶嘛，就係靈性成長。係點解有關嘅？係啦，點解你今世會想去做即係某一樣即係而家做緊嘅嘢咧？點解係啦？咁你可以帶佢去前一世關於呢樣嘢咯。即係話如果你要做呢個前世催眠嘅話，你就一定要有一個叫做目的，係啦，有個目標，咁就可以導引嘅時候帶佢去嗰度咯。但係我聽你咁講咧，你咁介紹咧，好似咧嗰個錄影機啊，定還是 DVD 個功能咧？即係你睇完一段5分鐘嘅片之後就好啦，呢個已經即係經歷咗啦，咁就快過就去下一個片段。其實 exactly 你講得非常之啱，係就係咁樣。係啊，真係即係嗰個人都會覺得自己即係快過嗰啲動作就好快。係啊，同埋有啲特別痛苦嘅畫面，我哋叫你你快啲經歷咗，即係跳過嗰啲，跳過嗰個畫面去第二個重要嘅地方。咁但係會唔會有啲係佢會同你講到？即係我而家我睇到嘅前世啦，咁我哋成日諗其實前世就係着古裝噶嘛，佢哋有冇即係嘅？咁佢哋會唔會係？即係我而家睇到我呢個好直接嘅諗法啦，係咯。我哋就通常一諗我前世一定係着古裝，前世都仲係呢個表。真係佢哋真係會咁樣，真係有噶，清裝佢咁樣描述，真係又係即係譬如可能係一個格格。
哦，係啊，還珠嗰隻，還珠格格或者係咯有張無忌粒珠嘅咁樣格格前世係嗱，其實呢個我諗好多人有興趣知道就係咧，所謂前世嘅事件咧，催眠出嚟嗰啲，其實只係喺嗰個人個意識裏面發生，或者個大腦裏面發生啦，即係佢自己編出嚟嘅，定還是係真係歷史事件咧？可以 check 翻 check 得翻咧，即係例如說嗰個人係1936年一個退伍軍人，咁我 check 翻歷史事件，真係有呢個人個名，佢真係做過嗰件事，例如佢明你講乜，明你講係咯乜。但係其實喺治療性上邊咧，其實係一啲都唔重要，呢件事係真定假。查證就唔重要。唔係，但係有啲人係會中意去做一個查證嘅，而事實上你上網揾或者 YouTube 都見到好多呢啲咁嘅例證嘅，即係啲人會查證翻究竟嗰一個名啊年份係咪啱。我自己都試過，咁但係咧我喺治療性上面咧，其實係完全唔需要理呢啲嘢係真定假，係你自己創造定點，因為我哋嘅潛意識咧，其實係 reflect 緊，即係反映緊一啲我哋嘅問題，俾一啲畫面去話俾我哋知。因為你要記住，我哋潛意識係用畫面去溝通嘅，係好似你發夢咁樣，係啦，發夢阿 King Sir 好清楚啦。其實即係就好似即係其實催眠同睇到嘅情景就同發夢一樣，你會不停睇到啲畫面，其實啲畫面就係話翻俾你知，對應翻你其實喺現實生活入邊有啲咩問題，同埋嗰個情緒喺個催眠度帶出咩情緒同埋感受出嚟，呢個即係主要係解答咗佢嘅疑問，佢嘅問題就唔係去查證究竟你嘅前世係咪呢一個人咁。係啊，因為你譬如你睇到嗰個前世，你喺嗰度已經感覺，因為我哋走嘅時候咧，就會講翻其實你喺呢一世度學習到啲乜嘢咧。咁佢自己會 feel 到嗰個課題，究竟喺呢經歷咗嗰一世度，其實係。攞走咗啲乜嘢咯？就自己話翻俾自己知，係佢自己話翻俾自己知。呢個其實係催眠同喺其他，因為其他療法係人哋幫你睇噶嘛，即係嘅唔同嘅地方咯。哦，咁其實你都幾似係幫人醫緊心理噶，根本就係，根本就係啊，係咯，好似一個心理學家咁樣。好啦，咁樣咧，我哋仲有好多相關嘅問題，同埋咧有一啲特別嘅催眠嘅個案咧，同大家分享啊。咁咧，大家咧繼續支持我哋，點樣支持咧？打電話俾我哋啊，最佳嘅支持方法啦，電話係1872111啊，係啊，歡迎打俾我哋啦噃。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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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啦，繼續係黑森林啊！直播室入面繼續有出體傾，唔係呢個出體傾咩？係就咁出體傾哦，就咁出體傾，嗰個出體傾啦，同埋就咁即期嗰個離岸神，就咁靈高，我 Michelle， 就嗰個 Michelle。咁我哋今日嘅題目係呢個前世催眠啊嘛。首先一個問題，你當我無知又好，你恕我愚蠢又好啦。其實前世催眠同催眠係有咩分別嘅咧？係咯，即係嗱，因為我哋一般人嚟講啦，係咯。因為催眠咧，我哋好細個嗰陣時會有個印象噶嘛。其實依家電視劇都仲做緊嘅，就係攞住個唔係攞住個陀錶，冇呢啲啦。之後咧就喺你個眼面前滴答滴答，你個好。我諗呢個係好多人嘅一個刻板印象，就係覺得催眠就好似有個陀錶喺前面。咁呢個的確而且確係其中一個手法嚟嘅。你都會用嘅，我就少用啲，因為你冇陀錶。係我冇錢買陀錶，幾時先會用咧？咁唔係可以用，隨時都可以用。其實我都有類似嘅工具嘅。即係其實係睇你嗰個 client 適合啲咩？係啦，冇錯。咁可能導入嘅方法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呢個係其中一個方法啦。咁我有時都會用到嘅。咁導入方法都好多。呢啲你啱啱講嗰啲，其實係好多人一啲叫做 misconception， 即係錯誤嘅觀念或者刻板印象。係啊，刻板印象即係覺得一定係咁樣，唔係。咁你啱問催眠，普通嘅催眠同埋前世催眠究竟咩唔同咧？咁其實你可以話一樣，亦都可以話係有少少唔同。咁其實係同一個導入嘅方法，咁可能深化嗰個過程會多啲啦。咁可能亦都會前世催眠會多啲帶佢去過去，譬如細個嘅時候先啊，跟住甚至係子宮期啊，跟住先再去到前世嘅。即係如果普通平時嘅催眠就唔會去到咁細個嘅。都或者會嘅，咁會睇翻個情況，同埋睇下客人嚟嘅時候，佢要處理嘅係咩問題啦？佢要處理係單一性嘅問題啊，定係整體有即係人生入邊有好多嘢都想處理？咁可能就會用唔同嘅方法去做咯。嗱，其實我想問嘅，通常啲即係咩原因咧，或者啲咩人咧，好好奇呢樣嘢，會要做呢個係咯，會揾你做呢個前世催眠咧，即係佢有啲咩問題咁？通常嚟揾我
一定淨係想揾我做前世催眠嘅人咧，大部分都係一啲想有靈性成長啊，或者了解自己生命藍圖啊、死後世界嘅人，或者好好奇嘅人，係好奇啦，或者純粹想知啦。咁但係有好多人係未必係即時嚟揾我，係想做個前世催眠，但係可能一路做落去啊，都喺今生入邊發生，即係揾到一啲問題嘅原因啊，或者係一啲重複嘅模式啊。咁佢想除咗了解今生，同埋甚至自己嘅細個了解完啦，佢想了解翻啊，其實前生係咪都有影響我今生發生緊嘅事咧？哦，即係前世業今世還嗰啲。係啦，咁嗰啲人可能會更加即係想了解更加深入，咁所以係兩隻唔同嘅人咯。即係如果齋揾我做前世催眠嘅，通常係想比較靈性上面有一個成長，或者係純粹好奇。有啲人咧，佢話佢有啲嘢好驚嘅而家，即係但係咧佢就會話哦，係咪嗰啲可以幫到我揾到原來前世係因為我俾雞啄過，所以而家我就驚食雞，即係佢有啲係咁噶嘛。有問過呢個係咪啊？係啊，其實恐懼症係好多時除咗係今世去處理，亦都有啲人會翻去前世睇翻係咪真係發生過某一件事件，而令到佢怕咗某一樣嘢，譬如即係譬如畏高咁樣啦。呢個係好多人畏高啦，或者驚水啦，即係畏高驚水啊，係啊，呢兩樣嘢好多人會做前世催眠去揾翻究竟係咪即係前世可能佢就係跳樓死咁樣啊？佢講到誇張嘅話，可能係前世係浸死嘅，你即係可能死於喺一個水險嗰度嘅。咁你而家你就好驚水啦。其實你哋都聽過呢啲類似嘅故事，其實好多都係真。即係前世係Titanic嘅乘客嚟嘅，可能係啊，係咯，咪就係咯，真係啱。你呢個比喻啱啦。你或者可以叫我做 Rose， 你估唔到我係 Rose。係啊，所以佢就好驚啦。但係幫唔幫到佢？我即係話俾佢知啊，原來咁係啊，你前世就係沉咗船啦，咁所以你而家就驚搭船。唔係因為唔係我講俾佢知噶嘛，做前世催眠嘅時候係佢自己睇到個畫面啊嘛。咁佢成個佢經歷翻呢件事，經歷翻個情緒，咁個情緒咪 release 咗咯，即係釋放咗呢個情緒。咁佢就自然知道自己啊，原來係因為呢一樣嘢而令到佢今世譬如怕水嘅，咁佢就好自然會釋放咗呢個恐懼，咁就好翻噶啦。咁通常都係咁嘅方式去幫到嗰啲即係嚟揾你催眠嗰啲人啊。呢個係好即係好概括嘅講法咯。其實即係再深入啲去講，即係會講到其實每一個 case 佢哋帶出嘅課題都唔同啊，或者帶出嚟嘅感受啊、情緒啊，佢哋睇到嘅亦都唔同，佢哋會有唔同嘅體會，同埋睇到自己究竟今世點解會經歷今生嘅課題咧？咁係因為前世發生咗乜事，而令到今世係啦，即係前世咩業，而今世要去點樣還法？即係唔係用還呢個字嘅，係即係點樣去清翻呢個業咯？即係會係調翻轉講，係可能以前佢係我成日用啲比喻嘅，即係以前佢係可能係一啲做屠夫嘅，咁佢就成日就要劈咁，但係佢而家就嗱，其實咧有啲原因佢要食齋嘅咁，非常之好嘅問題啦。譬如前世做屠夫嘅，咁但係其實我哋人最緊要嚟到呢一個地球，其實係我哋有自由意志啊嘛。咁自由意志就係你前世做完屠夫，你今世係想點樣去還翻呢個業或者清翻呢個業咧？你係想今世可能做醫生。去都係劏，去救人，都係劏。即係因為你前世殺好多人，或者殺好多動物，咁但係你今世係會即係去幫翻人去清翻呢個業，或者佢係走去做動物醫生，做獸醫啦。嗱，但係亦都你可能你嘅自由意志係令你今世想更加加深你前世做緊嘅嘢，即係你前世屠夫，今世可能你繼續去殺人。咁亦都唔奇嘅。咁所以其實最主要，其實我哋係要喺今世入邊點樣去學習，令到今生嘅關係更加和諧啊，更加有愛心、有慈悲心啊。即係原來我做錯咗啦，而家我又走去殺咗人。原來我以前係做呢啲嘢嘅，咁我真係唔好搞呢啲嘢啦。我係咪啊？腳踏實地，真係做好人，考翻個會考咁樣啦。入邊你都係做翻個好人啦，係咪啊？係啊，睇下你今世想選擇嘅課題係乜咯。不過咧，我知道咧，係咪其實好多時咧都會同一啲人際關係有關嘅。即係例如說即係同父母嘅關係啊，或者同自己兄弟姊妹嘅關係啊，好多時都係因為前世咧，即係搞得唔掂，所以就搞到今世都唔好。其實好多時處理人際關係，我會處理咗今世
嘅問題先嘅，因為好多時你連今世都未處理好，你點樣去睇前世？但係譬如會有啲人好心急噶嘛，即係哎呀，我老公咁對我，係咪因為我前世點對佢啊？有噶，但係其實你講呢樣嘢咧，有啲人會踩咗個陷阱入邊噶。咩陷阱咧？就係佢會將所有嘅責任推到前世，係 exactly。哦，又係。係啦，但係事實上係，其實你今世你都未願意去處理你今世之間嘅問題，即係不得不承認自己係的確有啲煩嘅，即係今一世。係啦，或者你唔承認今生你哋大家互相都有問題，係啦，你就想將個責任推咗去前世啊，因為前世你殺過我，所以我今世就要你報仇啦，報仇。佢呢啲係睇得太多電視劇啦，即係所以呢個一個陷阱，但係我唔排除其實係真係有一個咁嘅業力喺中間嘅，咁但係我會希望佢哋喺今世處理咗呢個問題，跟住先至再睇前世咯。所以有啲人直接嚟揾我做前世催眠，我未必會即刻幫佢做嘅。哦，即係你都要睇翻啊，究竟你個問題係乜嘢先？咁睇下係唔係呢世可以解決先，然之後唔得嘅先至會再。我絕對會建議佢哋今世解決咗嗰個問題先至去睇前世。除非有啲想靈性成長啦，咁可能直接去睇前世。咩？點樣為止？即係知道前世就會靈性成長咧？唔係，因為你可以了解到你嘅生命藍圖啊，同埋你更加了解死後嘅世界啊嘛。咁即係出體傾講好多啦，呢啲係啦，佢好了解。係啦，咁其實嗱，初步問一問先啦，其實前世催眠個程序會係點嘅咧？其實同一般催眠係差唔多嘅，一樣係有個導入啦，跟住深化啦。即係導入就係嗰個即係陀標嗰個，係陀標嗰個。其實陀標唔一定嘅，真係導入有非常非常之多嘅方法。係咪數數目字啊？數數目字嗰個係一個深化嘅技巧啦，或者落樓梯啊，或者搭電梯啊，或者喺山谷入邊啊，喺森林入邊飛啊，跳樓啊。其實要嗰個接受催眠嗰人自己去幻想一啲情況先嘅嗬。我帶住佢引領佢去觀賞呢啲咁嘅嘢咯。但係有啲係成日睇電視就係話你而家好攰，跟住你話更加攰，非常攰，好或者你而家好放鬆啦，你對手越嚟越重啦，嗰啲出體傾佢都係咁樣叫我出體嘅嗰陣時。其實我都有用。呢啲其實係一個催眠技巧嚟嘅，亦都係一個深化。所以我就瞓着咗啦，嗰次俾佢搞到就即刻瞓着咗，冚咗我。咁喺催眠入邊，你要達到一個治療效果咧，就係要去到一個未瞓着嘅階段，但係你已經好放鬆，係接近瞓着嘅階段。咁你可以非常之接近你嘅潛意識嗰個位咯。哇！但係狀態，如果有啲人嗰個想像力咧係好差嘅話，咁會唔會影響？係咯，絕對會導入佢咧。所以導入我通常未必只係做一次嘅。第一次嚟嘅客人，可能我會做3次導入啦。咁當然你可能第一次嚟係之前係已經做咗其他嘅治療噶啦。咁跟住可能第3個 session 先嚟問我做呢個前世催眠，咁可能已經熟習咗，就可能好快進入到。咁但係其實催眠係一個可以練習嘅過程嚟嘅。當你被催眠，即係受術者嗰個人係啦，被催眠得多，其實係會進入得催眠嘅狀態越嚟越快嘅。因為我諗頭先積奇講得好啱，你話帶住我喺森林度飛，咁我好緊張，我會撞親噶嘛。即係我真係會咁諗，即係你成日或者諗唔到啊，點都諗唔到自己。我會睇翻係啊，我會睇翻客人嘅狀態啦，因為我係完全睇得到佢嘅狀態，究竟佢進入到幾深嘅狀態。咁所以我會繼續睇下我使乜再繼續做其他嘅深化效果啊？定係其實我已經覺得即刻就已經得咯。原來咁多複雜嘅情形啊！咁啊，究竟仲有啲咩更加複雜嘅情形咧？我哋休息一陣先，翻嚟繼續問啊吓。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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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歡迎繼續收聽呢個黑森林啊！我哋繼續講呢個前世催眠療法啦。係啊，呢個前世催眠係啊，呢個嗰個有咩問題咧？你哋唔好捉我呢啲嘢啦，真係俾你激死！我出去可能你去參加啲比賽啊！你哋呢組係邊組啊？我哋呢組叫做呢組，同埋嗰組。積奇，凌高係3聲之後你唔記得咗呢啲1、2、3。咦？你頭先講咩啊？係啦，我哋唔可以隻 air 好啦，咁我哋繼續問呢個前世催眠嘅問題咧。我哋頭先已經導入咗啦，俾導入咗啦，係啦，導晒你哋成仙。究竟點樣進入更深嘅狀態咧？其實係咪人人都會有呢個前世嘅？而你催咗咁多個人嚟講，其實首先應該問你哋相唔相信有前世先。我哋梗係相信啦，係咯，梗係信噶。凌高咧？凌高咧？你講晒我哋信啦。
OK 嘅，咁咪得咯我你哋都應該接受呢個前世催眠啊係咯。咁但係因為其實如果嚟到嘅人佢根本就唔相信有前世嘅話咧，其實我係唔會幫佢做前世催眠。咦，有啲人會咁噶？佢諗唔到啊！佢哋玩嘢。係咯，唔係咁，其實佢 challenge 唔相信有前世催眠嘅人就唔會嚟做前世催眠啦。咁啊係，你講啲咁圓嘅嘢嘅，你係咪即係佢意思你係咪玩嘢啊？即係話即係唔係，你先，你啱啱問我，你你啱啱問我嘅問題係咪每一個人都有前世？其實呢一樣嘢冇得證明嘅喎。就算我哋覺得係做有幾多嘢係嘢擺咗我哋面前，有幾多 research 做過，唔相信嘅人就係唔相信。咁所以你問我有冇，我真係答唔到咧。即係你做過咁多，會唔會突然間吹到一個，例如即期去接受催眠嘅時候，完全空白一片，佢係第一世，佢係乜都見唔到嘅。其實老實講，我係一個都未試過，未試過有咁嘅情況。但係我即係我聽過有人會係未必會吹到，但係我可以咁講啦，未必會睇得好清楚。哦，但係可能會好即係零碎咁見到一啲畫面。但係睇得清楚嘅人係一啲比較即係進入到比較深度催眠嘅人，會睇得好連貫，好似一個戲，即係睇一套電影咁樣，比較連貫，比較即係聲音又有，畫面又有，甚至氣味顏色都有。咁但係有啲比較進入唔到太深嘅狀態咧，但係起碼佢哋都會見到畫面嘅。你問我有冇試過有啲人係完全乜都睇唔到黑一片咁樣？咁其實反而都真係冇。即係多數都有嘅，多數都會有係。係啦，咁但係咩 feel 嘅咧？即係導入完啦，而家我攤咗喺度啦，咁我又開始俾你前世催眠緊，咁我有咩感覺咧？有乜感覺啊？你會都話每一個人嘅就睇到噶啦，開始感官系統唔同啦，即係可能你係聽覺型、視覺型，甚至感覺型嘅人。咁如果你視覺型，可能你會睇到嘅畫面會多啲嘅，就係睇到我以前嘅自己啊。係啊，睇到你即係喺前世嘅時候嘅情況咯。即係我當然會有引導啦，叫你你而家可以睇下你隻腳係點樣，睇下你着緊咩衫，睇下你而家喺一個咩地方。但係見唔到自己嘅樣嘅，都會見到嘅，除非照鏡，除非喺個經驗入面照鏡。你可以選擇你俾你嘅靈魂浮出你嘅身體啦。即係你可以選擇用一個第一身嘅視覺，定還是第三身嘅視覺？冇錯。咁樣聽落幾過癮喎！即係打機咁樣咧，係咯，打下第三身，突然間去第一身，係咯。係有啲人做嘅情況可能會係好似聽一個故事咁啊，即係會聽覺型嘅人，即係聽覺型嘅可能就聽緊收音機，係咯，係啊，有人係可能佢嘅畫面會冇咁清晰咯，可能但係會聽到。但係旁白嗰把聲係邊個咧？蕭亮啊，係咯，好聽啲把聲，就係呢個前世。咦，咁勁嘅你？咁但係咧，佢哋嗱，咁我入到去，頭先你話我好似睇戲咁樣，咁會唔會？咁，譬如我做緊啲嘢，我會唔會有 feel 嘅？即係譬如我可能切緊菜，會㗎。我會有嘅，切損手、流血、爆光，即係如果經歷到一啲意外事件，佢真係會痛嘅，係咯，佢真係會痛嘅，撕心裂肺咁。譬如咧，譬如啱啱講浸親呢一個題目啦，咁其實如果你真係浸親，你亦都係喺第一身個情況咧，可能你真係會經歷佢可能即係唞唔到氣個情況，咁但係我會即刻叫翻去會唔會死㗎？咁唔會嘅，就好似你出體咁樣啫嘛，啲人就問你會唔會死咯？咁唔係點算？咁佢我睇戲係咯。睇啲電視劇最中意就喺嗰張斜斜地嘅張床度點㗎嘛，心理學家嗰度嗰張嘛，哎呀喺度點啦，係咯，係咪真係會嘅？好唔舒服咁樣。會有少少唔舒服嘅，但係未至於到好嚴重啦。唔會成個身體度係咁揈咁樣嘅，都唔會嘅，即係喺度掙扎，俾鬼。係啦，因為如果你即係浸親咁去掙扎嘅時候，佢唔會好大幅度。唔會，因為我其實之前已經落咗指令嘅，就係你遇到一啲唔舒服嘅情況，你可以即刻浮出嚟。有一個即係喺安全措施，之前已經講咗噶啦，就變咗第三身咁嘅意思。即刻係啊，你即刻可以浮出嚟。有個緊急掣啊，呢個叫做，或者你經歷到好大嘅情緒啊，或者係即係情況之下，你要覺得唔舒服嘅，你即刻可以離開，即係可以 sharp cut 嗰樣嘢。係啊，可以離開自己身體，即係好似自己睇緊戲咁，可以或者自己做緊導演直頭，係咯，睇翻佢哋 cut 咁樣啊。冇錯，係有感覺。但係成個感覺有啲似靈魂出體噶。我有啲想問呢個問題真係。其實可能係會有啲似噶。你可以大師交流啦。即係你係有一個第一身嘅經歷，而咧你喺嗰個畫面或者嗰個。叫做係，其實我成日都話咧，譬如我自己係做開即係做開冥想啦。其實我自己已經導引到自己去睇我自己嘅前世。咁我咪係自己即係自己做緊呢樣嘢啦。但係譬如嚟做嘅客人，可能係我係純粹其實係一個導引嘅角色。
所謂催眠師其實就係一個導引嘅角色，但係其實去睇嗰啲畫面嘢都係佢自己咯。而嗰個人喺嗰個畫面入面係自由活動嘅，即係我想去呢個位探索一下，或者進入咗一個建築物，我想去呢間房度。係啊，但係難啲嘅有時，佢哋即係如果冇我嘅導引嘅話咧，即係佢亦都唔係好 experience 去做呢一樣嘢嘅時候，可能佢哋會停咗喺度。即係就喐唔到咁樣，但係即係可能根據我嘅導引，可能我會叫你去下一個你喺呢一生好重要嘅事件，咁佢哋就去咗嗰個好重要嘅事件度睇。哇！但係如果你淨係咁講嘅話，好空泛㗎。係咯，即係唔係因為我哋入去呢個催眠之前，我哋會係 set up 咗一個課題，或者係某一個問題，或者係身體上嘅一個問題，痛症啊，或者係情緒上，可能佢有憂鬱啊，或者恐懼啊。或者某一啲特別嘅情緒，佢係想處理嘅。咁我哋入去呢個催眠之前，係已經講好咗，我哋要處理呢樣嘢。咁就佢自然佢潛意識會帶翻係去相關嘅係啦，相關嘅一個記憶或者呢啲片段。但係有啲人唔係因為譬如我今世抑鬱咁樣先去做前世催眠嘅嘛。有啲人好似你頭先所講就係話我想有呢個靈性上面嘅成長，咁然之後我想睇翻前世係點點點。咁都係㗎，都會有一個題目㗎嘛，就係靈性成長。係點解有關嘅？係點解你今世會想去做即係某一樣即係而家做緊嘅嘢咧？點解係啦？咁你可以帶佢去前一世關於呢樣嘢咯。即係話，如果你要做呢個前世催眠嘅話，你就一定要有一個叫做目的，係啦，有個目標，咁就可以導引嘅時候帶佢去嗰度咯。但係我聽你咁講咧，你咁介紹咧，好似咧嗰個錄影機啊，定還是 DVD 個功能咧？即係你睇完一段5分鐘嘅片之後就好啦，呢個已經即係經歷咗啦，咁就快過就去下一個片段。其實 exactly 你講得非常之啱，係就係咁樣，係啊，真係即係嗰個人都會覺得自己即係快過嗰啲動作就好快。係啊，同埋有啲特別痛苦嘅畫面，我哋叫你你快啲經歷咗，即係跳過嗰啲，跳過嗰個畫面去第二個重要嘅地方。咁但係會唔會有啲係佢會同你講到？即係我而家我睇到嘅前世啦，咁我哋成日諗，其實前世就係着古裝噶嘛，佢哋有冇即係嘅？咁佢哋會唔會係？即係我而家睇到我呢個好直接嘅諗法啦，係咯。我哋就通常一諗我前世一定係着古裝，前世都仲係呢個表。真係佢哋真係會咁樣，真係有噶，清裝佢咁樣描述，真係又係即係譬如可能係一個格格。係啊，還珠嗰隻，還珠格格或者係咯，張無忌咁樣前世係。嗱，其實呢個我諗好多人有興趣知道就係咧，所謂前世嘅事件咧，催眠出嚟嗰啲，其實只係喺嗰個人個意識裏面發生，或者個大腦裏面發生啦，即係佢自己編出嚟嘅，定還是係真係歷史事件咧？可以 check 得翻咧，即係例如說嗰個人係1936年一個退伍軍人，咁我 check 翻歷史事件，真係有呢個人個名，佢真係做過嗰件事，例如佢明你講乜明你講乜。嗱，其實喺治療性上邊咧，其實係一啲都唔重要，呢件事係真定假。查證就唔重要。唔係，但係有啲人係會中意去做一個查證嘅，而事實上你上網揾或者 YouTube 都見到好多呢啲咁嘅例證嘅，即係啲人會查證翻究竟嗰一個名啊年份係咪啱，我自己都試過。咁但係咧，我喺治療性上面咧，其實係完全唔需要理呢啲嘢係真定假，係你自己創造定，因為我哋嘅潛意識咧，其實係 reflect 緊，即係反映緊一啲我哋嘅問題，俾一啲畫面去話俾我哋知。因為你要記住，我哋潛意識係用畫面去溝通嘅，係，好似你發夢咁樣，係啦，發夢阿 King Sir 好清楚啦。其實即係就好似即係其實催眠同睇到嘅情景就同發夢一樣，你會不停睇到啲畫面，其實呢啲畫面就係話翻俾你知，對應翻你其實喺現實生活入邊有啲咩問題，同埋嗰個情緒喺個催眠度帶出咩情緒同埋感受出嚟，呢個係即係主要係解答咗佢嘅疑問，佢嘅問題就唔係去查證究竟你嘅前世係咪呢一個人咁。係啊，因為你譬如你睇到嗰個前世，你喺嗰度已經感覺，因為我哋走嘅時候咧，就會講翻其實你喺呢一世度學習到啲乜嘢咧。咁佢自己會 feel 到嗰個課題，究竟喺呢經歷咗嗰一世度，其實係。攞走咗啲乜嘢咯？就自己話翻俾自己知，係佢自己話翻俾自己知。呢個其實係催眠同喺其他，因為其他療法係人哋幫你睇噶嘛，即係嘅唔同嘅地方咯。咁其實你都幾似係幫人醫緊心理噶，根本就係，係咯，好似一個心理學家咁樣。好啦，咁樣咧，我哋仲有好多相關嘅問題，同埋咧有一啲特別嘅催眠嘅個案咧，同大家分享啊。咁咧，大家咧繼續支持我哋，點樣支持咧？打電話俾我哋啊，最佳嘅支持方法。啦，電話係1872111啊，係啊，歡迎打俾我哋啦噃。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黑森林，黑森林。
幾分鐘之前啊，發生一件大事啊，就係進入咗呢個1月28日啦。好大啊！依家已經係1月28日啦，歡迎咧收聽黑森林啊！如果你係啱啱開始聽嘅話咧，直播室入面咧有出體傾啦，有即期啦，有靈高，同埋我哋嘅今晚嘅特別嘉賓啊，又靚女啦，身材又好啦嘅催眠治療師啊 Michelle 啊。大家睇畫面咧就睇到佢個樣啦，仲有咧，但係係啦，你有啲形容詞啊，唔知個樣係嘛？係啦，唔係睇到佢前世啊嘛，睇唔到佢，但係睇唔到佢前世啊嘛，真係前世啊你，係識到我就真係前世啦，係啦，我哋其實仲有好多咧。即係好多問題咧，好有興趣想知道嘅。例如說咧，呢個前世咧，其實你做咗咁多個案啦，因為你係以此嚟揾食噶嘛，係啦，你係啦，你係執業噶嘛，咁咧就想問下，其實前世對人咧係咪真係咁大影響咧？無論肉體同埋呢個心靈上係咯。係啊，其實你哋都睇好多關於呢類嘅書噶啦。係啊，臨急揾好多資料啦，例如我哋。係啊，同埋咧，唔係我屋企都有嗰幾本嘅，即係魏斯醫生啊嗰啲 Michael Newton 啊，前世今生嗰啲書啊嘛。你唔好講咁 Canon 都係啦，你唔好講咁內行嗰啲先啦。哦，唔好意思啊。你知唔知咧？我細個接觸前世係啲咩啊？係咩啊？係開心鬼啊！開心鬼啊！黃百鳴啊嘛，係咧，犀利啊！都係噶。其實當然啦，你咁講到前世究竟對我哋人有乜影響？肉體上啦，咁其實好多，譬如胎記啊，或者你受傷嘅位置啊，係啊，譬如可能你今世某一個位置係特別容易痛嘅，或者甚至係有啲就冇咗手腳添啦。哦，咁可能都同前世有關啊。出體傾印記啦，係話你睇下出體傾個額頭咧，有笪紅色嘅嘢㗎，少啲頭髮添。咁又同前世有冇關咧？如果今世甩頭髮嘅話，係啊，唔知道。唔係因為我額頭有笪嘢啊，可能咧前世就係冚親，即係俾炸彈即係一開始有嗰啲啊，細個係好應該係啊，我記憶之中係咯。但係咧唔係咁樣噶，你細個你阿媽有冇養動物噶？冇。因為我表弟咧係咁樣噶，點樣？佢嗰個頭殼頂咧有一笪黑色嘅痣喺度嘅，嗰笪黑色嘅痣係點樣嚟嘅咧？咁就話說以前咧，佢阿媽阿爸咧就養咗隻狗仔，咁呢隻狗仔咧就跳咗上去媽媽個肚嗰度，係啦，跳咗上去個肚，即係佢未生嗰時候，係啦，即係仲陀緊嗰陣時，咁然之後咧出咗嚟咧。就原來嗰笪有笪狗腳印，係啦，就喺個頭嗰度，好彩唔係喺塊面嗰度啫。係咪真噶？喺頭殼頂嗰度啊？係啊，喺頭嗰度。因為我睇嗰啲文獻記載咧，嗰啲書嘅記載咧，話咧，例如說有啲人咧一出世咧個大髀嗰度咧就已經有一笪即係胎記。咁我有粒痣，你又有啊？唔係可能就係前世胎記又唔同痣嘅，係咯，就係前世催眠或者有啲小朋友自己有前世記憶啊，佢唔使催眠都有嘅，佢就話自己前世係個士兵，個大髀嗰度就中咗機關槍，跟住佢就瓜咗啦。有小朋友咧，其實係大部分都帶住前世記憶嘅，因為佢哋未換一次個 hard disk。係啊，即係正如出體傾成日講你啲故事都係嘅，其實細個嘅時候根本就未轉換到嗰個 channel 噶嘛。其實越細，尤其是你未開始講嘢嘅時候，其實佢應該睇到好多關於前世嘅影像，但係當然佢講唔到出嚟啦。但係一路慢慢長大，開始有語言嘅能力嘅時候咧，其實佢哋都仲可能有一啲影像嘅，所以其實你會見到小朋友有好多幻想，你覺得佢哋其實可能唔係幻想嚟嘅。或者爸爸媽媽信唔信啊？呢個係啦，爸爸媽媽可能話亂講。咁如果你哋都相信，即係在座嘅聽眾都相信嘅話咧，係啦，在座咁多位，呢度好多係啊，各位好多聽眾，好多聽眾，好多千萬嘅聽眾，你都相信嘅話咧，你哋可以得閒問下你哋嘅小朋友啊，你以前大個嘅時候係點樣噶？即係你未出世嘅時候係點噶？唔係，即係佢哋就會用你哋以前係所謂我哋講嘅幻想去答你，其實佢哋可能其實真係見到嘅，或者真係記得係啊。因為有個咁嘅古仔咧，話咧有個媽媽帶佢個小朋友咧去行呢個嗰個赤柱嗰個軍人墳場啊。嗰個細路仔突然間話：阿媽，我以前就瞓喺呢度下面噶啦，咁樣啊。咁係啊，唔奇嘅，真係。係啊，係咪好驚啊？其實你上 YouTube 都見到好多呢啲咁嘅
紀錄片啦，可以話，即係好多小朋友係好多小朋友記翻起以前，譬如係一個英軍嚟嘅，係啦，甚至佢可以記起係啦揸飛機，甚至係記得起個機型啦，係啊嗰個係啊機嘅設計點樣啦，入邊內部嘅即係一個小朋友冇可能識嘅嘢，係咯，佢都識啊。因為咧我睇咧就係講起嗰個前世咧，佢哋嗰種療法，即係去前世催眠呢啲療法，佢哋好信呢樣嘢，因為佢哋印度嗰邊佢哋係信輪迴噶嘛，係啊，咁所以佢哋就係啦，所以佢哋就好信呢樣嘢，就因為有前世啊嘛，佢哋覺得，所以就好似 Michelle 咁講，你信前世，你做呢樣嘢就會更加有說服力啊嘛。佢哋就係有一個 case 就係有個小朋友5歲嘅，佢咧就可以即係5歲，佢已經可以用多國嘅語言去講嘢，咁勁係啊，咁佢就係有噶，佢即係你就話佢天生異稟嘅，但係佢哋就可能就話其實佢係佢前世累積咗落嚟，未換到個 channel，所以佢識呢啲。其實我睇過一本書咧，係直情有一個人被催眠之後咧，係用咗唔記得幾十個國家嘅語言咧寫低咗佢當時嘅文字咯，即係唔同幾十個國家唔同嘅文字。哦，即係佢有本書嚟講，係我唔記得本書係咩，大家有興趣我 post 翻你 Facebook 啊或者。哇，其實咧一路以嚟都有啲人咧好。點講咧？好 concern 個問題啊！好想走正面啊！即係話嗱，例如說我唔識德文嘅，咁如果即係好彩我前世有一世係即係某一世係德國人嘅話，咁我咪唔使學德文，我吹翻啲德文個前世咁我識得德文咯，咁樣咁咪唔使學咯。亦都未必得嘅，真係，因為其實我哋催眠嘅時候咧，我哋係有現在呢一刻嘅意識啦，係咁我哋會記起前世嘅事件，咁我哋都會用翻今生嘅語言去講翻當時嘅情景出嚟。即係你前世係德國人，但係你未必會用德文講翻你前世。如果佢真係用德文去答呢一個治療師，佢都幾難搞。個治療師都唔識咯，係咯。但係佢喺嗰個催眠嗰個經歷入面，即係見到個畫面同聽到啲聲音，佢可能就係聽緊德文噶。係啊，都唔頂噶，係啊，但係佢又會明嘅。佢會明噶，佢會即係自己喺入邊，即係叫做翻譯咗。哦，其實都幾似發夢，因為我就係咪就係好似發夢，係啊，喺發夢嗰度就係完全就係講日文，但係我知道講咩。你真係犀利啊，真係。好啦，喺呢度咧有個 IQ 嘅問題咧，問下 Michelle 啊，究竟乜嘢人係最難俾你催眠嘅咧？係何詩詩嘅不眠皇后啊，係咪好好聽呢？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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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其實我有啲好奇噶，其實咧聽黑森林嘅聽眾咧，係咪匿喺被竇入面咧咁樣聽嘅咧？咁如果你發現有一個匿喺被竇度聽黑森林嘅聽眾係瞓着咗嘅話，咁點樣整醒佢咧？睇住啊！係要發出一個震撼性嘅聲音咯。好啦，喂，我哋繼續講埋呢啲前世催眠療法咧。我哋主持人啊，自己嘅疑問先啦。如果各位聽眾有咩疑問嘅話咧，都可以咧打嚟問啊。趁阿 Michelle 未走啊，不如你講個正確嘅英文名點講啦？不如 Michelle 係啊，唔係 Michelle 啊 Michelle 然後我原諒佢嘅，冇所謂，大家咁熟。不如我講我平時點叫你得唔得？我平時唔係咁叫你，唔使好親密咁樣。老細，誒，好啦，喂，講下呢個咧比較係咪叫深層次啲嘅問題咧？我驚我深層次，我驚我表達得唔好咧，人哋唔係啊！我覺得千祈唔好話呢啲係深層次嘅問題，可能其實真係唔係啊。好敷衍嘅。其實催眠催好多唔同嘅人，會唔會催到同一個人出嚟咧？即係係啊，即係嗰個人幾個人，其實咧會有共同有一個前世咧。其實我聽過好多咁嘅情況嘅，亦都睇文獻啊或者書啊，文獻記載，文獻記載就好多。話即係譬如好多人會覺得自己係秦始皇，係咯，好多人覺得自己係某一個大明星咁樣啦。即係我哋其中一個即係大家都識嘅阿鬼古王先生咧，佢話自己係陳圓圓啊，佢話自己前世係陳圓圓，佢有強烈嘅感受。係咁呢啲我了解點解嘅？點解啊？咁因為其實大家對嗰啲人咧，其實有一個即係印象，有個 image，佢哋係一個咩人啊？咁我咪話其實潛意識係一個用影像去俾一啲畫面你睇啫嘛。咁你潛意識入邊有咗呢一啲人嘅印象係啦，或者啲資料，覺得呢啲人係點樣？咁其實潛意識都係俾翻一個印象俾你啊，話俾你知，其實你內在
有啲咩問題，係呢個人代表咗，即係佢哋嘅，即係佢哋代表咗你。你會覺得呢個人好似你咁？係啊，唔係啊，咁樣你吹佢出嚟嘅話，會唔會就係吹咗佢想象嗰個前世出嚟咧？或者佢認知嗰個前世？係咯。會啊，即係佢潛意識合成咗一個身份俾自己。冇錯啊。哦，就係咁樣啊。咁如果我覺得我前世係孫悟空，咁點算咧？係人哋都覺得龍珠咯，豬嗰個，人哋都覺得你係咯，會唔會係有陣時有啲人嘅即係所謂吹出嚟嘅前世記憶咧，會係一個虛構嘅人物咧？即係例係我係星矢故事例如說誒諸葛亮。嗱，歷史上係有諸葛亮呢個人啦，但係我哋睇故事入邊有太多，我哋睇《三國演義》入面個諸葛亮咧，其實係就覺得佢好靚仔啦，又係啦，好多誇大嘅成分噶嘛，金城武嚟嘅，係啦。林峰嚟嘅，或者係啦，好多誇大嘅成分啦，又曉得法術啦，又曉得預知能力啦，又可以將啲敵人玩弄於股掌之間。可能歷史個諸葛亮冇咁神噶嘛，係啦，係啦。但係如嗰個人可能就以為呢啲情節係真嘅，佢就覺得自己我依家咧，你個問題問得好好，係咯，因為咧其實真係有啲 case 咧係會有啲人覺得自己係某一個人，譬如你講諸葛亮啦。咁佢就覺得神化咗自己，係其實某程度做前世催眠咧，其實係有機會令到佢哋又係跌入咗一個陷阱，俾自己踩，就係覺得自己係嗰個好神化嘅人，係佢想要嘅一個形象，係咁我作為催眠師，我會導引翻去睇翻呢啲究竟係咪真實，係咪真係真實佢嘅前世咯？即係話有可能會有少少唔同噶咯，即係你會首先有個即係疑問，就係究竟呢樣嘢分析翻啦，係其實睇翻佢今生嘅課題，同埋今生嘅課題究竟係咪 match 啦，同呢個佢想象出嚟嘅人，呢樣嘢亦都係喺個催眠過程之中，佢可以自己答到你嘅，引導佢回答翻呢啲問題咯。要引導佢，引導性回答，引導性盤問。我問你究竟係真定假嘅？係冇錯，即係呢個催眠治療師本身咧，都一定要係最清醒嗰個，一定要啦。係啦，如果唔係咧，就陪佢一齊癲，可以話係。就你係諸葛亮，我係曹操啊，咁啊亂晒又唔得啦，唔可以咁。嗱，呢個問題就可能就比較難啲表達啦。即係嗱，其實咧，你催眠出嚟嗰個人。嗰個前世嘅身份，佢係即時同你傾偈噶嘛，即時同呢個催眠治療師傾偈噶嘛。即係我當你啱啱吹咗個諸葛亮出嚟，咁啊諸葛亮就同你傾偈噶咯。係啦，咁究竟佢係用嗰個身份嘅諗法即時同你傾偈，咁第三身呢？係啦，咁究竟其實嗰個諗法係你係應該當係前世啊，定還是而家咧？真係，其實兩樣都會嘅，因為佢其實不停咁交替緊噶，即係好似你嘅即係發夢咁樣，你有深淺之分噶嘛？哇，咁會變聲噶？其實真係會噶，真係會噶，少少啦，唔係真係好誇張變聲，但係譬如之前咧，我曾經被人催眠過嘅時候咧，有人會話我嗰一世係變咗一個外國人嘅時候咧，我突然之間講啲英文咧係會變得好流利嘅，好流利，好即係流利咗嘅，會好有呢個外國人嘅口音，捲嚟嘅，係啦，好犀利。咁其實會有少少，你可能未必 notice 到嘅唔同咯，但係可能語氣上會有少少唔同嘅。咁話會，其實嗰個人嗰個身份講嘢嗰個，其實通常都係。催眠咗嘅前世嗰一個身份去表達嘅好多嘢，但係佢今世有認知噶嘛，唔知用今世嘅意識去睇翻前世啊嘛，咁佢亦都會帶住今世嘅意識去睇翻究竟上一世發生緊乜嘢事，而究竟佢要學習嗰樣嘢係乜嘢？即係個批判性個思考咧，就係今世嗰個身份，冇錯，今世嘅身份，但係佢個經歷就係前世嘅經歷。係啦，所以我會通常導引佢嘅時候，都係用前世去回答我先嘅。咁之後我會話你之後你先至會去，你而家唔好批判住所有嘢都，唔好評論住吓。係啦，咁你去到後面咧，會有機會俾你分析翻成件事，究竟你喺呢一世入邊係究竟學習緊啲乜嘢，同埋你帶走咗啲乜嘢。嗱，帶走咗啲咩？係會帶走啲乜嘢噶？咁啊，你完咗呢一世之後，咁你係會有某一個課題，或者你學習或者完成咗，係啊，或者你學習咗嗰一樣嘢，你係可以帶走噶嘛？即係你哋其實你哋都睇好多呢啲資料啦，就係相信我哋每一世其實係有一個特定嘅課題噶嘛。係啊，譬如可能呢一世係學習原諒，咁喺嗰一世入邊佢睇到佢個故事啦，咁佢自己會分析翻我係啊嗰一世就係原諒咗我父母。
可能劈低咗，成為一個孤兒咁樣。哦，你，但係咧，我聽到好即係好太學術咧，有一個問題咧，阿 King 又好想問，佢好似唔記得咗問乜嘢啊？佢成日都話咁我去到呢個前世，咁我入邊好複雜嘅一個學習啦。但係會唔會話睇到佢係點死嘅咧？絕對係需要帶佢去睇點死嘅，因為其實死嗰刻係好重要嘅一刻啦。其實喺佛學入邊都有講啦，其實死嘅時候咧，嗰個業係最重噶嘛，即係帶走嗰個業。咁其實你死嗰刻嗰個情緒，我哋咁講，即係唔好講到咁遠啦。OK，純粹一個心理學嚟講，其實我哋死嗰刻嗰個情緒係最重嘅時候，我哋會帶走嘅。咁嗰個就係我哋決定去下一世嘅時候，投胎嘅時候，我哋會經歷啲咩課題？譬如今世我哋有啲咩未學到嘅，我會帶佢經歷死嗰個過程。咁當然我即係唔會令佢辛苦啦，經歷呢個過程。咁跟住自己去回顧翻呢一世究竟發生過呢啲事，因為啱啱都話我哋會帶佢睇重要事件啊嘛。咁喺呢一世入邊唔同嘅重要事件入邊，其實你係需要學習咗啲咩咧？佢自己會由頭回顧一次，佢自己講翻出嚟。即係帶翻去死嗰一刻，佢感受到啲乜嘢嘢咧？係啦，同埋嗰刻，譬如佢感受到我呢一世原來咁孤獨嘅。係啦，或者係呢一世原來係我學習到要對人慈悲，我先至可以即係會安心啲嘅。即係可能學習到唔同嘅嘢嘅每個人。但係所以話要去死嗰刻係重要嘅。你咁講，我真係即刻諗到好多嘢，即係因為諗到啲咩？因為有啲人係死嗰時係好驚噶嘛，有啲人死嗰時係好貧困，即係飢寒交迫咁死噶嘛，即係呢啲唔同嘅心情。又或者有啲人係我係帶住一個恐懼憤怒去死，或者有啲人係帶住個勇氣去死嘅啫。即係我係即係恨啊，係咯，呢個係好重要。或者恨死就死啦，有一隻係咯，即係我依家要救人，我犧牲自己都要救到人。如果用呢個情緒去死嘅話，可能佢下一世就會過得好，即係比較好一啲嘅，都唔頂啊，係咯。佢下一世咪心口孭住個勇字咯。應該係唔使啦，應該係到佢俾人救，或者係佢接受人哋嘅幫助，可能唔使再去咁樣去咁勇志去救人。當然，我哋成日都係想象最好都係死嗰時係安安詳詳、舒舒服服咁就最好啦，係咪先？係啦，真係你又想點死啊？我諗你好多課題，你好多課題咯，即其又係我。唔係，我聽一個咧係佢睇前世咧，佢睇到自己係一個印第安嘅一個王者嚟嘅，即係佢係一個領導嚟。咁佢再睇到自己，佢呢個係似係第三身，就睇到自己係死嘅時候好安詳嘅，即係佢試過做到最 top，然後死就好安詳，好多人喺佢身邊咁樣。咁但係又唔知佢下世係點啦。即係我淨係睇到佢呢一個咁嘅個案，佢話佢睇到嘅咁嘅嘢咯。係啊，咁就其實我覺得呢個問題咧，由呢個前世催眠咧講下咧，講到呢個人生嘅課題。即係其實當中咧都好多嘢可以俾我哋思考嘅，真係。咁究竟仲有啲乜嘢咧？大家又有啲咩問題想問啊 Michelle 咧？咁就歡迎繼續打電話俾我哋啦。當然啦，如果有鬼故提供就更加好啦。電話係咩啊？1872111。歡迎打嚟咯噃。有冇聽過宇宙其實係一個黑暗嘅大森林，每一個星球就好似一個攞住槍嘅獵人咁，喺森林裏面一步一驚心。萬一俾人知道自己嘅地標，就只有死路一條。歡迎登入黑森林。秒秒驚心，殺到埋身，黑森林。歡迎翻嚟我哋呢個黑暗嘅大森林啊！繼續我哋前世催眠。如果各位聽眾有啲乜嘢鬼故好想講嘅話咧，咁就即刻打入嚟啦，我哋會即刻接你入嚟噶。電話係乜嘢啊？1872111啊！好啦，不過咧喺聽鬼故之前咧，我哋有一啲特別嘅催眠 case 咧，會由我哋嘅特別嘉賓啊。阿 Michelle 咧，好特別咁樣講出嚟噶，好多咗個新嘉賓，特別版嘅 Michelle，特別版，同我哋講下，分享下。其實咧，前世催眠係咪通常都係人嚟嘅咧？
通常都係人嚟嘅。有冇吹過啲唔係人咧？嘅咧？咁有，係啊，譬如動物啊、外星人都有。唔係點動物先啦？係咯，咩動物咧？動物咁其實咩動物都有喎，譬如有啲係乜嘢動物都有。係咯，貓貓狗狗、獅子老虎、大笨象、企鵝。咁啊，我未試過咁多嘅。馬啊、羊啊、馬、羊啊、狗啊嗰啲都會 common 啲咯。魚咧？馬會唔會嗰隻？如果佢前世係馬，會唔會帶咗啲特徵翻嚟呢一世咧？你可以叫我靚蝦。其實反而係感受咯，感受。即係我聽到佢哋可能係俾人騎咁樣。係有啲係俾人騎，或者係受傷過啊，隻腳受過哦，即係咁比賽，或者係佢哋覺得好悶啊，喺嗰一世度，因為俾人困住啊嘛，啲動物長啲或者係啊，唔知你講邊個啊？唔知馬面啊嘛，做乜啫？唔係，即係嗱，譬如佢係前世係隻貓啊，佢會唔會答你嗰隻喵咁樣啊？喵想睬你，即係佢都係點講？即係講翻有興趣想知，即係都係照正常咁樣溝通。係啊，佢會唔會講貓話嘅咧？佢唔會，我唔識聽咯，咁樣唔好意思。哦，咁啊，佢會講翻佢作為一隻貓嘅時候，佢嘅感受係咩咯？即係都係用搞搞震嚟，好明顯。你嗰隻就係啊，亂咁嗌啊！你嗰隻貓周圍擒啊，同埋咬人咯，係啦，係好咁。你啱先講嗰個就非常之震撼啊！令我外星人，係咯，有人前世係外星人嚟噶，有，即係我喺度諗，其實你哋都聽好多，係啊，好假啊！出題傾，我喺網台嘅節目就講緊呢樣嘢，係啊，我姑且扮成無知先啦。咁我其實出題傾對呢個 topic 咧係係好了解嘅，有外星人可以有外星人催眠呢樣嘢，即係喺度諗，喂，會唔會吹到啲蟲蟲啊嗰啲出嚟？已經好匪夷所思噶啦，點知外星人哇！有人前世係咪真？嗱，如果前世其實咧，譬如阿出體傾講睇另一個節目講緊嗰啲咧，咁其實就直情係貨特登去回溯佢係外星人啦，而去做啦。咁但係其實我個 case 可能係我純粹係前世催眠嘅啫，但咁啱佢回溯到佢某一個 case，佢係一個外星人，某一世佢係外星人，即係佢都已經吹咗幾次噶啦。第一次嚟做前世催眠，即係之前係做其他嘅嘢啦，可能。咁就突然間發現佢係外星人。係啊。佢講咗啲乜嘢？係啦，其實佢講咗好長嘅嘢，因為個 session 其實都幾長嘅，即係成2個鐘，其實中間講得好 details 嘅所有嘢都。咁佢咧，佢就話佢係一個藍色嘅人啦，即係我會叫佢睇下自己手手腳腳先。爺爺藍色嘅人，阿凡達係咯，阿凡達。係而家我會諗翻起咯，但係當時其實一路講落去冇即刻去分析嘅，同埋係未有呢套戲嘅。係咯，嗰陣時未有嗰套戲，有未啦？我唔係好記得。總之當時我冇分析，後尾我睇翻書咧，就即係對照翻好多資料啦。咁繼續聽我講埋先。咁佢咧係一個藍色嘅人，大概12尺高啦。咁跟住佢話佢有手有腳，但係唔係我哋認知嘅手腳嚟嘅。12尺高咪好高？係啦，阿凡達都係咁高噶。係咁跟住咧，佢話佢哋係有12個人一齊嚟啦，嚟咗地球。係為咗一個 mission 嘅。咩 mission 啊？係啦，佢呢個 mission 咧就係要教地球人點樣用能量啊。係啦，咁跟住咧佢就話教地球人點樣用一啲 frequency 一啲頻率去起一啲建築物。係咪好神秘呢度？咁其實佢當時咁講咧，我即刻諗到金字塔，我自己心入邊係咯。咁但係即係好多人都聽過，其實金字塔係用聲頻去起。係啊。係咁，我自己心入邊都係咁諗，但係我又唔可以誘導佢問佢係咪金字塔。咁所以我就問佢咁嗰啲係乜嘢嚟噶？咁佢淨係講咗話係一啲廟嚟嘅。咁其實金字塔都可以係一個廟嚟嘅。咁我冇再去問落去啦，咁佢就冇講係金字塔。咁總之佢就講到，我問佢嗰個時間係幾多？係咩時候？會唔會係佢嗰陣時嘅認知未有金字塔呢樣嘢咧？唔或者唔係叫做金字塔，係我哋改嘅，係咯，都有可能。係啊，咁當時我問佢嗰陣時係咩年份嚟嘅，咁佢話其實喺佢哋嘅立場咧係完全冇時間呢樣嘢。咁呢個係我哋不嬲都即係身心靈入邊聽好多啦，冇時間存在，佢哋都認同係冇時間。咁但係如果佢話如果用翻你哋人類嘅時間嚟講咧，其實就大概5000幾年前。咁我好吻合。係啊，咁咧當時咧，其實後尾佢講話藍色人同埋12尺高嘅，跟住後尾我睇翻本書咧，叫做《生命之花》。咁入邊咧竟然講到話地球人咧，其實有5個生命階段同埋層次啦。咁第一個層次咧就係得42條加2條嘅染色體啦。咁跟住就係4至6尺高嘅。
咁跟住第二個層次嘅人咧就係44+2嘅染色體，咁就5至7尺高，就係我哋呢個層次嘅人。呢個位啦。咁第三個層次咧就係46條加2條嘅染色體，咁就有10至16尺高嘅。咁其實就係 exactly 佢講嗰個12尺高嘅高度，同埋佢亦都講到藍色皮膚，亦都吻合翻入邊本書講，即係進化到去某一個程度咧，其實係真係會藍色嘅。係啊，係一個完美人類，即係你上網 search 可能都會 search 到啲資料。係啦，或者你講完美嘅人類阿凡達都係啦，即係藍色。係啊，咁跟住佢再講到好多譬如九星連珠嘅情況啦，佢話當時佢哋呢班咁嘅人係等緊呢件事發生，對佢哋嚟講係一件好大好大嘅天文現象。咦，9星連珠啊，好大嘅天文現象，會發生啲咩事啊？對佢哋嚟講，我諗係即係喺靈性上邊係會有一啲事發生。佢哋話 expect 緊呢件事嚟嘅，當時。咁佢同地球人係啦，其實佢哋呢12個外星人嚟咗啦，佢哋同地球人嘅相處又非常之和睦。而地球人亦都唔覺得佢哋係神怪嘅，但係有冇當佢哋係神咁拜咧？咁亦都冇，係啊，冇當佢哋神咁拜，咁佢哋純粹可能當佢一個老師咁樣啦。咁佢哋去教佢點樣用能源啊、能量啊呢一啲嘢咯。咁跟住咧，佢都會提到地球係一個 free will zone 嚟嘅。咁其實自由意志嘅地帶係啦。咁即係後尾我哋查翻先知道，即係其實呢位客人其實佢自己都未聽過。即係你試下問翻佢。係啊，佢都聽都未聽過呢一樣嘢。呢個名詞係咯。係呢個名詞。咁跟住我哋大家一齊查翻嘅時候咧，就發現其實我哋即係我哋喺地球入邊咧，就有自由意志，亦都係所有唔同嘅生物，亦都可以嚟到地球嘅，包括外星人。因為咧，聽你咁講咧，其實都會諗翻，喂，會唔會話佢睇啲書啊，又或者係佢之前接觸過相關嘅可能電影啊，或者資料啊，咁先嚟吹，先至會有咁樣嘅效果。都要先講到噶。係啦，原來係冇嘅，佢都唔知嘅某啲資料，因為其實都講咗2個鐘，其實入邊有好詳細嘅資料，佢自己好多都唔清楚嘅。即係佢未聽過嘅資料嚟嘅。係。咁仲有啲乜嘢即係奇怪嘅嘢？咁後尾佢咧就講到佢其實好中意地球。其實佢本身呢個 mission 係68年嘅。68年？68年啊？係啊，佢話68年就本身要走噶啦。咁佢自己因為好中意地球啦，所以決定要留低。點解咁星星嘅？係咧，我冇睇喎，唔知來自星星的你。係啊，我唔知嗰套戲。可能就係睇啊，但係佢嗰陣時未有。係啦，咁佢話好中意地球，所以佢決定留低。咁其實佢話佢有一個類似 supervisor 嘅嘢嘅。有個上司嘅。係啦，類似呢樣嘢啦。咁佢就同嗰個人講話佢想留低，咁都批准咗嘅。咁佢後尾就繼續留低咧，就唔係以外星人嘅身份啦，就係輪迴落嚟地球。咁其實你哋都睇過好多資料，就係話其實而家已經有好多波唔同嘅外星人嚟咗地球。係啊，其實即係我會都對應翻呢啲咁嘅唔同嘅書都其實講到同一樣嘢喎。都好神奇對我嚟講。因為你本身都有睇過嗰個外星人催眠回數有睇嗰本書啦。其實個資料其實都好吻合下。係啊，我都覺得，所以我都覺得好。但係我睇呢個外星人資料書，我係後尾先睇噶嘛。我做呢個催眠嘅時候，其實係未有呢個資料嘅。係啊，都未係好清楚。咁就似係有啲不謀而合咁樣。係啊，所以我都覺得好神奇。呢個真係勁啊！少少解釋下個背景先，因為咧有一個外國嘅催眠治療師咧，佢係女人嚟嘅，佢叫做 Dolores Cannon 係啦。咁樣咧，佢就又係幫人做前世催眠嘅時候咧，就吹到有一啲即係客仔咧，原來係外星人嚟嘅，即係前世係外星人嚟嘅。咁好多都話咧，原來咧呢個係即係2次大戰之後咧嘅一個潮流啊！即係好多外星嘅靈魂選擇特登投胎轉世嚟到地球，係啦，咁就幫助啲人類，係啦，幫助我哋意識提升。除咗意識提升，係阻止地球世界末日啊！係啊，呢個都係。係啊，因為佢哋見到咧地球，哇咁多核彈，咁核彈係，咁又有原子彈爆炸咁樣，佢哋好驚，喂，人類可能會毀滅咗自己，我哋一定要出手幫下手啦。但係我有一個好大嘅疑問，就係點解地球係俾咁多外星嘅族群去關注咧？
我諗我哋地球係咪真係咁重要咧？啱啱講到其實地球係 free will zone 啊嘛，所以其實係好多唔同嘅星球嘅人都可以嚟，可以話係一個特區，係啊成個地球係啦。因為其他地方未必免簽證啊佢哋係啦，你講到話，同埋我哋喺佢其他地哋眼中係外星人，反而其他星球未必係個其他即係唔同嘅星球都去得嗰個星球，哦但係地球係其實唔同其他外星嘅人都嚟得，所以可能大家身邊咧就已經有啲人咧就係涉入咗啊，即係外星係人。明好明顯隔離嗰啲係啦，有個小夫人喺我隔離。哇！咁我哋今日講呢個前世催眠講到呢度先啦，我哋休息一陣翻嚟咧就有呢個鬼故啦。